我真係最多嘅咯喎，9個人喎。9個。算多㗎啦，如果係我哋大佬。朱應祥有浩然，有謝志昌，呢3個冷，黎國華，呢3個爆冷㗎嘛，呢啲爆冷啊！我哋啲算係台柱，我哋啲台柱有5個，係啊，算係爆冷。我哋嗰5個真係得台柱㗎。影喺邊度？你要啊？21年啊，21年啊，佢就寫住21年11月10號。你想影啊？咪分出嚟俾你影咗佢咯。得啩？而家得，而家都得，而家得。幾得㗎？分出嚟俾你影咗，你想影啊？點解試過啦？點解會有咁21年咁已經好耐㗎咯？21年冇可能去到。都係我戴口罩。唔係啫，唔係就唔會㗎啦。而家我都有飛。嗰度最清㗎啦，呢個呢個最清㗎啦。誒，打拍佢啦，睇下拍佢啦。幾個爆冷啊，仔咯！哇，咁多反光啊，大佬！係啊，佢話頂手嗰個生日啊嘛，即係佢頂大陸嗰個啊。哦，要上去應酬，佢話費事趕落嚟，廿8號約咗食飯，如果29號今日趕翻嚟就好急。哦，冇所謂啦，呢啲。得啦，我話你呢啲正經嘢應酬唔緊要嘛。我所以係啊，所以我話。可能即係上咗名唔可以，因為你嗰啲啊，跟住一路咁話到時我都係同佢報名，我都係要交我都係4至5個人啦，我哋嗰啲台主係啊，冇辦法唔得嘛，開頭咪顧家發哥嘅名咯，咪咯，咁啊唔改得嘛。可能你一改親咧，即係私底下知道我話你嚟，得啦，頂夠順。我話你頂個發哥，但係佢冇改喎，改得你哋，我哋自己圍內知咪得咯。所以問之後我就打電話，你得嘅我咪即刻打電話。冇所謂啦，做正經嘢都唔好辦。大佬而家有得做啊都好啊，你都見啦，我哋全部都死晒。我哋個行業最大啦，因為以前你日日個個都抽2罐奶粉上去，個單價大啊嘛。而家個個都唔抽上去，唔需要。大陸買到冇事啦，幾年食，但係佢本身又直接經運上去啦，好多嘢都直接。
以前又話嗰啲係啊，佢話嗰時空有譜有嘅嘢，而家啲心理幾年食唔死，食唔到大陸。